好，我 Yuki 羅 Yuki，大家見到又係呢個熟悉嘅畫面，冇錯，我又喺的士上面，咁即係證明咗我今日又要去做嘢啦。咁今日係做啲咩呢？我就係去呢個胡少次中學度呢進行呢個 school tour 啊，耶！好期待同胡少次嘅同學仔見面。到咗啦！等你的信息，等到沒了期，想快點見到，最喜歡背靠着你，談遍瑣碎事，甜蜜地到假期。我會啊，大家會出台。哎呀，好可愛啊！你頭先跳得好好睇，唱得好好啊！你幾多歲啊？10歲啊，緊唔緊張啊你？緊張，不過今次第一次啊！你叻過我啊！我今次第一次咋？係啊！呢個公仔嘅？呢個係咪咪。咪咪啊？係。你陣間會帶佢上台啊？咁樣唔會，不過佢會睇住我咯，係。睇住係咪幸運之神嗰啲啊？佢純粹俾我安全感覺。我有安全感。係。咪咪可唔可以都俾安全感我？彤彤你好 ，Hello。今日26號有 school tour 問大家要唱咩歌啦，跟住咧咁我本身都知 MC， 但係咧我就唔確定你係咪呢一個 school tour 嘅嘉賓咁樣，跟住點知就係你啦。陣間要做啲咩？其實都係有啲 sharing 咁樣，然之後再都係唱歌咯，主要。後面有同學仔上出嘅，同學仔 ，hello，你係 school tour 常客啦，應該係。好似第3、4次，其實都唔算係咁多，但係我發現同同學仔互動嗰 part 係好緊要。係啊，點樣互動啊？可以請教下先。如果你驚好 hyper，即係周圍跳嚟跳去、跑嚟跑去，好得意啊佢哋，即係周圍跳嚟跳去、跑嚟跑去嗰啲互動咧，可能有啲辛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行落嚟，即係同佢哋 high five，咁樣就係一個好好嘅互動。行過去啊？係啊係啊。即係直頭喺個樓梯行落嚟，跟住唱咩？同埋派 yes 卡，一路唱一路派啊！邊有咁多隻手啊？你又要揸住支咪？唔係一隻手揸住支咪，跟住你派 yes 卡，派完晒 yes 卡，冇晒 yes 卡就同佢哋 high five。因為咧，我之前發現 school tour 最尷尬咧係派完 yes 卡唔知道要做啲乜嘢咧，跟住同埋嗰一下好緊張噶嘛，因為你注重緊要唱好首歌啊，做好你嘅表演啦。咁但係同學仔亦都好期待想同佢哋互動，但係可能佢哋冇機會派到 yes 卡俾佢哋，咁就同佢哋擊掌，哦，係啊，係一路幾開心，唔係好驚噶，你咁樣諗係啊，有啲驚。我頭先就試咗，我行咗落嚟聽係清楚嘅，清楚嘅。如果首歌係屬有信心嘅話，係聽得清楚嘅。同埋我覺得 school tour 咧，你有陣時可能你掛住同啲同學仔互動，你可能好開心，你可能直接冇唱到啦，都唔緊要，你 join 得翻就 OK 噶啦，即係個氣氛玩得好開心。原來係咁，但係當然我哋歌手嘅朋友，我哋要注重我哋嘅表演先啦，當然。我考慮下落唔落嚟先。係。
有啲咩新嘅動向咧？好，咁咧 Yuki 有啲咩防騙子嘅心得咧，同大家分享啊？睇動作細路啊！我想送俾大家嘅歌咧，就係我第一首嘅派台歌咧，就叫做《圓的》，佢係一首動漫風格嘅歌嚟嘅。有冇人有睇動漫㗎？係啊，咁中間咧就會有一段日文嘅歌詞嘅。咁如果大家都識日文嘅話咧，就仔細咁聽下，睇下大家聽唔聽得明歌詞係講咩啊？好，咁我將時間交俾你啦，Yuki。School Tour 咧就已經圓滿咁樣結束咗啦，好多謝呢個 Yes Station 啦，同埋樂力慈善音樂會，仲有胡少慈中學嘅所有人啦，邀請咗我嚟呢一度參加呢個 School Tour 啦，亦都好多謝同學仔們咁熱烈咁樣支持，好開心有好多同學仔咧直頭識唱女神之翼，開心啦！聽到下課嘅鐘聲，即係話我都要下課啦，係啦，咁呢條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咁中意嘅我嘅片嘅朋友咧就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，仲要 follow 我嘅 IG， 有我嘅 YouTube 咧已經開咗會員制㗎啦，大家希望你哋可以加入成為螺螄粉支持我嘅創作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